收到網友嘅提問喎，之前買咗個窗簾好易發毛，究竟點樣解決呢？好啦，第一點，作為一個專業嘅從業員，首先要了解到客戶嗰個住所嘅方向，譬如向南回南匯嘅時候會特別潮濕啦，向東或者向西嘅日照亦都係特別強啦。呢啲嘅坐向都會導致到我哋嘅窗簾會唔會咁容易發毛嘅喎。繼而咧就係點樣用啱嘅物料，防水性比較高啲嘅物料啦。咁我哋有啲產品咧係直頭有防霉嘅功能啦，亦都有啲產品咧可以做一個納米嘅塗層上去，令到佢產生一個完全抗菌嘅狀態，冇咁容易將啲倒汗水同埋細菌依附喺布料上面嘅喎。咁第三咧就係話點樣去使用窗簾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㗎。咁點解窗簾會發毛呢？就係因為我哋香港人習慣開冷氣瞓覺，嚟到日頭嘅時候，好強嘅日照入翻去屋內嘅時候呢，窗簾與玻璃之間咧就產生咗一個倒汗水嘅效果出嚟啦。呢一啲水分咧就慢慢會積聚成一啲沾染一啲細菌，繼而就會起霉點啦。所以發毛嘅成因咧係咁樣導致出嚟嘅。所以買窗簾係一個好唔簡單嘅學問嚟嘅。如果你喺購買窗簾或者喺保養窗簾上面出現疑問咧，歡迎嚟我哋窗簾城，好樂意會幫你解答呢一啲嘅疑難㗎。